由死而生性別小眾身後事 checklist。今場嘅分享會咧，會由嘉賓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一下有關身後事嘅環節，同時亦都係一個由死重新去思考如何好好生活嘅一個空間。死亡呢件事其實每個人都會經歷嘅，縱使我哋喺法律嘅空白之下，我哋可以為自己同埋摯愛爭取一啲尊嚴，好可以面對生死。首先我介紹梁梓敦 Arnold 啦，係安寧服務社工嚇，係香港生死學協會嘅總監。姚浩章博士 Johnson 啦，咁係一個生死服務社企 Alongside 同行嘅共同創辦人啦。跟住再旁邊右邊咧就係陳欣 Ogden 啦，係賣棺材的男孩版主，亦都係殯儀業嘅從業員。金亮德 Brian 啦，咁係 RIPHK.com 嘅創辦人同埋九龍殯儀館嘅總經理嚟嘅。講生前先。即係點解要諗死亡？我而家生勾好地地健健康康啊！每年嘅 body check 都好正常，冇紅字，點解要諗死亡呢？我哋明明而家咁健康嘅時候，點解要去諗定自己過身後嘅嘢呢？ LGBTQ+ 群體喺香港嗱，一嚟法例冇保障啦，冇保障啲咩啊？講緊我哋可能係好難喺香港或者不能夠香港結婚嘅，都只能夠要喺海外結婚啦。咁所以好多人不能夠首先享有呢個配偶嘅地位，好多同志嘅伴侶啦，都只能夠以一個冇結婚嘅伴侶形式底下喺香港生活。我哋去到身後事啦，譬如我哋身後事要講啲咩啊？可能係殮葬啦，我哋可能會講緊遺產嘅安排。唔知道大家有冇睇到楊導演嘅《從今以後》啦？咁呢個正正就係講緊香港嘅同志社群面對緊嘅難題。根據香港法例，胡女士嘅所有資產都會由佢嘅近親所繼承。咁係咪即係包括 Angie 而家住緊嗰個單位啊 ？Angie 可唔可以繼續住喺嗰度㗎？呢啲遲啲先講啦。若果我哋冇結婚嘅話啦，首先我哋香港嘅遺產條例其實係唔會保障緊冇結婚嘅伴侶。意思就係當我哋過身之後啦，其實我哋身邊人其實可能係完全繼承唔到嘅遺產啦。意思係我哋一齊住緊嗰間屋，可能係我個名嘅，對方冇落名，對方租約上面都冇佢個名咁樣。咁我哋就算住咗可能幾廿年啦一齊，但係都好容易一過身之後，對方其實就從呢個屋企被趕走。唔能夠繼續喺我哋一齊個安樂窩嗰度繼續住落去啦，又或者係遺產對方都唔會繼承得到啦。再加上我哋其實香港嘅 LGBTQ+ 群體，始終因為法例冇保障啦，社會我哋都知道仲有好多嘅歧視啊、唔理解啊。除咗社會，屋企都好多時候同我哋可能就住我哋性別身份啦，都會好多嘅困難，好多嘅拗撬喺度。咁所以咧，當我哋過身之後，我哋嘅屋企人其實又能唔能夠可以好接納得到我哋嘅伴侶呢？咁我哋好多 case 見到就會係一個人同志嘅過身啦，其實佢伴侶就會被佢屋企人可能話啊，你唔俾參加佢喪禮，你唔可以拜佢，連葬喺邊都唔知道，姑勿論遺產啊。咁所以因為咁多嘅難題，我哋係見得到啦，今天仲發生緊啦。所以我哋要覺得我哋做到啲咩呢？就係及早去諗定自己過身之後點算啊？點樣用現有嘅法律工具可以保障得到對方，保障得到自己？所以我哋會好講啊，遺囑啊、持久授權書啊、預設醫療指示呢啲文件，可以保障到自己同埋保障到其他自己我哋心愛嘅人咯。你講到話因為即係同婚嘅人士冇辦法，即係喺香港不能夠受到承認啦。咁跟住講到一個即係唔快樂嘅一個 case study 啦，即係俾屋企人退諸門外啦。又可能有啲人會企出嚟話，其實我咧錢啊冇啊，得幾千蚊，咁啊又冇屋，又租緊屋，我諗唔到我啲咩遺囑可以寫啲咩喎？咁即係我哋而家，但係我係有 partner 嘅，我拍拖嘅，或者我其實係好想同我嘅伴侶結婚嘅。咁我哋真係要搞遺囑咩？我哋有冇啲乜嘢係可以保障到呢？錢以外嘅嘢，我哋其實有啲乜嘢可以自行 plan 定嘅呢？係啦，可唔可以介紹下有啲咩 checklist 我哋可以關注下？其實呢一個咧遺囑講緊係好多時候，雖然諗到錢，
但我哋都有好多錢以外嘅嘢，譬如可能兩個一齊好耐，我哋有啲物品其實好有紀念價值嘅，可能我哋啲情信，其實或者我哋一啲一齊買嘅物品、一齊買嘅公仔，其實呢啲唔係自己嘅，就係對方噶啦嘛，就會可能係由對方嘅屋企人啦去繼承。倘若當中有幾個紀念價值都好多唔關自己事，咁所以咧呢啲係我哋可以諗嘅嘢啦。同埋呢一樣咧，大家要忽略遺囑嘅一個功能咧，就係我哋有個人叫做執行人啦，遺囑執行人幫手處理身後事嘅，佢就有個法律地位啦，可以幫到自己處理喪葬服務。咁呢啲咧就可以完全保障得到佢唔俾屋企，即係屋企人唔俾佢參加喪禮啦，屋企人唔俾佢搞喪禮啦，因為佢係遺囑執行人啦，佢就係一個最大嘅一個地位可以幫手處理咯。作為一個已婚人士咧，有好多人都會問話：你結咗婚又冇諗住生小朋友，屋企得隻貓，咁你嘅婚後有啲咩生活嘅轉變呢？我成日都同啲朋友講話，我怕死咗，即係我出街可能搭飛機，我會真係諗緊死啦！如果架機墜機點算啊？得我一個，我 send 個 message 俾佢話 love you 咁就冇噶咯喎，咁人生就最後一個 message 咯喎。喺我呢個想像到，我其實希望有保障到我嘅伴侶嘅時候，突然間醒起，其實有一啲價值以外嘅東西，即係唔一定係錢，唔一定係樓，即係唔一定係不動產咁樣。其實有一啲準備嘅東西係可以令到佢知道，我有權去執行，我可以堂堂正正地去執行呢個指示。但係咧有一個部分，我都想你幫我確認一下，喺個 checklist 裏面呢個執行嘅 checklist。如果我做咗一份遺囑或者係一啲法律嘅文件，我要放喺邊啊？咁遺囑一定放喺個安全嘅地方先啦，即係唔可以咁容易俾火燒到啊，俾水淋到啊，因為咁樣都會影響咗遺產承辦處去承認佢嘅嗰個流程嘅。最好咧，因為我哋遺囑係要靠邊個幫手啊？就執行人幫手啊嘛。所以咧，最理想嘅地方係一個執行人係可以好容易access 到嘅嗰個地方。倘若你自己 lock 起咗一個好神秘、好安全嘅地方，神秘到咧根本執行人攞唔到出嚟嘅時候咧，其實立咗遺囑都冇用嘅。所以一定要放喺一個佢知道啦，佢可以去到嘅地方咯。周到，因為咧自己咧有個親身經驗啊。我身邊有一個已經離咗婚嘅阿姨啦，佢就真係好神秘。可能因為我哋唔係住埋一齊啦，佢就將佢自己個正本嘅遺囑咧放咗喺佢一堆文件裡面，喺幾廿萬個 folder 裡面，叫我哋係喺佢過咗身之後咧，就好似掘金咁樣掘到最後一份攞一份正本咧，我哋先可以確認得到佢嘅資產可以點樣處理。所以呢個部分都係作為一個 checklist 嚟講，除咗你要執行呢個文件嘅 checklist 之外咧，你放喺邊呢一個行為都係要記低嘅。接住落地，我哋喺度講係一個生離嘅部分啦。做好咗法律嘅文件啦，做好咗準備啦，真係要過身嗰一刻啦。咁離別或者係好快嘅，冇任何準備之下嘅別離，其實對於好多人嚟講係冇辦法想像嘅。即係可能似我咁，我頭先講到話，我遇到我阿姨過身咁樣，咁但係有啲人可能連死亡，我身邊小動物、植物過身我都未見過，即係我都兩想像唔到咩叫死亡嘅時候，告別或者係離別嘅心態係可以點樣處理嘅呢？其實早在大概20幾年前呢，其實世界上其實已經有一啲嘅即係研究，到今日喺學術上仍然大家都係最多人認同嘅。究竟經歷咗喪親之後，究竟哀傷係點嘅呢？其實原來呢係咁好簡單嘅啫，就係哀傷咧會分為兩大類嘅反應，一類咧叫做失落取向，一類叫復原取向，英文叫做 loss oriented， 另一種就叫 restoration oriented。咁 loss oriented 嘅反應有啲咩呢？例如喊啦、冇心機啦、唔想見人啦、唔想食飯啦，類似呢一種就叫做失落取向嘅反應。而咧佢嘅相反咧就叫做復原取向。復原取向咧就係會做咩嘅咧？例如好想返工啦，好想約下朋友出下街啦，見下面啦，好想可能好似今日咁嚟行下市集啦。呢個叫復原取向。咁而咧咁多年嚟嘅研究已經好多嘅證據都發現，就係原來一個喪親嘅人士呢兩種反應係會共同出現嘅，即係兩樣都會有。咁而佢哋嘅互動係點嘅咧？就係兩邊不斷咁重複出現。
即係話有時會喺失落，有時會復原，有時又失落，有時係復原，係不斷咁樣左右擺動。原創者形容呢個叫做鐘擺原理，即係一個鐘擺咁樣發嚟發去，發嚟發去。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就係有一位女士，佢個伴侶死咗，佢當然好傷心。跟住後來佢開始返工，佢朝頭早返工嘅時候 OK， 老闆要佢做嘅佢完全可以完成。但係到食中午飯嘅時候呢，有同事問一齊食啦，佢冇乜心機，因為呢以往呢，即係佢個伴侶都可能會打電話同佢傾下偈，但係而家冇啦，佢好失落，所以自己一個人食飯。咁然後到食完飯下晝再返工呢，又冇問題嘅喎，又可以做晒所有嘅嘢嘅噃。然後到放工嘅時候，有其他朋友約佢，不如行下街先返屋企啦。佢拒絕咗，因為呢以往呢好多時候可能夜晚就會同佢伴侶一齊可能食晚飯返屋企，但係冇啦。佢好難過，所以佢拒絕咗，然後一個人返屋企食飯、沖涼、瞓覺，喊咗一陣，瞓醒覺，第二朝又返工。其實原來今天話俾大家知，咁樣係正常嘅。你容讓我用呢個字就係時好時壞、時好時差呢，原來根本就係正常嘅。咁而最後都要講，咁呢一個咁樣嘅擺動最後會點嘅呢？咁我要話俾大家知，其實原來今日嘅研究已經好清楚講，呢個擺動係永遠都存在嘅。即係話其實原來今日我哋面對嘅哀傷，其實我哋而家喺世界上最流行嘅講法，唔係放下，唔係睇開啲，唔係唔好諗，而係適應佢，接受佢。所以英文而家喺世界上好清楚講，哀傷係要 adapt 適應，而唔係 let go。呢個新嘅智慧，我覺得都可以寫喺自己個 checklist 裏面，就係唔係節哀順變，係要 adapt to 你呢個哀傷 ，adapt to 呢個過程。我哋啱啱聽過一個例子，就係講話一個女士經歷咗自己嘅伴侶嘅過身之後嘅一個過程。喺你嘅工作經驗嚟講咧，你有陣時可能聽過一啲人完成咗一個告別式啦，完成咗呢個安葬嘅過程啦，會唔會同你講翻其實佢有好多遺憾呢？即係點作為一個陪伴者，或者作為一個 community 裡面嘅朋友，知道自己裡面呢個社群裡面嘅朋友又過身啦。咁我老實講，又唔係佢親戚，我其實乜嘢都做唔到嘅。我最頂多就可以去佢嘅喪禮嗰度啫。咁但係除咗聽佢嘅喪禮之外，我有啲咩部分可以幫助協助到減少有遺憾嘅出現呢？好。首先我哋都要去接納一樣嘢，就係遺憾都係哀傷嘅一個反應嚟嘅。所以同樣地，遺憾唔一定每一次都可以處理到。其實好多嘅遺憾係處理唔到嘅。即係譬如好簡單，就係我自己都人生入邊有遺憾。其中一個遺憾就係我媽媽15年前死嘅時候，嗰刻我唔喺佢身邊嘅。即係我係趕唔切去嘅。即係我去到嘅時候，佢已經死咗啦。咁呢個遺憾其實係無論點樣講都係一個遺憾嚟嘅。咁所以我同樣地都會話俾自己知嘅就係我唔會話你要放低，而係適應佢咯。接納呢個就係喺嗰刻我真係冇辦法去講得到佢嘅一個結果，就係咁樣樣。咁但係當然適應佢嘅方法係啲咩呢？就係好多時候呢，我哋面對一啲悲傷都會嘗試諗一個方法，就係究竟我點樣可以令到佢唔再傷心呢？即係譬如自己亦都會咁同自己講啦，身邊嘅人都會咁樣去諗。但係我今天會好想話俾大家知嘅就係，其實我哋或許要接受就係悲傷有時係冇辦法可以減少或者減輕。咁點算呢？另一個方法就係我哋嘗試去擴闊或者增加自己生命嘅容量，而令到個悲傷嘅影響力減少就得㗎啦。嗱，呢個係一個乜嘢嘅講法呢？呢個講法大概喺2年前我寫咗一篇文章喺一本書入邊同大家分享，用一條數學題就解釋得到㗎啦，好簡單嘅啫。我成日教書都會講呢樣嘢，3/4呢係75%，OK？分母4就係一個喪親人士嘅生命，3呢個分子就係佢嘅悲傷程度。而家呢個悲傷程度係佔據咗佢生命75%。咁我哋一直以嚟做輔導咧，都會好想做一樣嘢，就係喐個3咯。當個分子由3變做2變做1個百分比，咪跌咯。咁但係今日呢條數學題就係呢個分子係永遠都唔改得嘅。咁你有咩辦法可以減少個百分比啊？就係將個4加大個分母咯。冇錯。咁所以如果條數學題就係我哋將呢個3/4將個分母乘大10倍，變40/3，成個百分比即係得返7.5%。即係話其實原來我哋面對哀傷，我哋唔需要每一次都要同自己講話，我一定要減少佢，我一定要諗辦法。因為我喺咁多年嘅工作入邊，我遇過好多嘅案主都會質疑自己。我過咗好多年，我都仲喊，我仲傷心，我係咪有問題？我係咪有精神病？我使唔使睇心理學家？但我話俾佢知，
其實你又生活到，你又工作到，只不過一年入邊間中你會有啲唔開心，但係你唔開心你又唔會傷害自己，你只會喊下，跟住然後喊完沖涼瞓覺，瞓醒第二朝又係好嘅一日。咁點解唔得呢？所以我好想話俾大家知嘅就係，其實我哋作為身邊嘅人，作為自己，增加分母，增加生命嘅容量。但係確實點做呢？講埋呢個。好，其實好簡單，就係唔好阻止邀請同可能性進入你嘅生命。即係咩意思呢？譬如好簡單，你好唔開心嘅時候，有個朋友約你，喂，你好唔開心，今日天氣幾好，不如你跟我去行山啦。喂，你從來都唔中意行山嘅，你覺得好攰。但係個朋友話：哎呀，我去到屋企樓下接你啦。又話：咁好啊，我去下啦。又或者你唔開心嘅時候，有個朋友約你，喂，不如你跟我去學下興趣班啦，去學畫畫。你話我畫畫好渣㗎，我好憎畫畫。但係個朋友話：我幫你錢都交埋㗎啦，你嚟啦。咁你又去試下。即係當你願意將一啲新嘅可能性或者邀請放入自己嘅生命，慢慢你個分母就會越嚟越大，越嚟越大。當呢個分母越嚟越大嘅時候，到有一刻你回頭再睇，個哀傷係冇變過嘅，但係個生命個分母大咗，呢個哀傷喺你生命入邊嘅影響力就細咗。呢個就係適應哀傷，或者用另一個字嘅就叫做與哀傷共存，英文叫做 living with grief， 就係一樣咁樣嘅嘢咯。多謝 Arnold 啊！你提醒咗一個非常重要嘅位，就係望下後面寫愛框不住。其實除咗愛框不住，我哋成日嘅我哋嘅生活嘅可能都框不住。我哋唔係純粹就係返工、放工、沖涼、食飯、瞓覺。我哋其實仲有其他生命嘅嘗試可以去體驗到，去擴大我哋生命裏面嘅分母，去適應或者去過渡我哋呢個愛上 live with the grief。我哋接住落嚟咧就真係講身後啦。咁身後就過身啦嚇，咁過身第一個部分就係你嘅身體就已經即係俾人處理啦，你就變成一個被動體啦咁樣。咁呢個時候咧就需要殯儀嘅從業員去介入去協助啦。可唔可以大概講下，即係可能呢度在有好多好年輕嘅人係唔知道咩叫告別式，唔知咩叫做喪禮嘅，可唔可以用少少嘅部分去講下其實有啲咩環節嘅咧？咁首先講起一個喪禮啦，咁其實我想講一個詞語嘅係我哋香港自己獨有嘅，就係叫做殯儀。殯儀。咁呢個殯儀比較古老啲嘅詞語嚟嘅，就算而家咧新嘅一啲善終公司開咗之後咧，都唔能夠用呢兩個字嚟做招牌嘅。點解咧？政府覺得呢兩個字唔係咁俾人好嘅感覺，所以佢新嘅牌照嘅殮葬商係不能夠用殯儀呢兩個字嘅。咁只能夠有殯儀館啦，或者一啲舊式嘅棺材鋪啦，先至可以落得呢兩個字。咁呢兩個字其實覺得好有意思嘅。首先咧，我哋將殯儀呢兩個字咧拆開做殯同埋儀先。殯咧就係一個人死咗之後，到佢入土為安啦，或者而家嘅所謂綠色殯葬撒灰又好，或者我哋將佢火化咗，將個骨灰盅擺落個骨灰龕裏邊都好。咁總之將件事完咗嘅中間所有嘅流程咧，由頭到尾我哋就叫做殯。咁儀咧就係中間嘅儀式。呢個字咧係兩樣嘢夾埋成為咗呢一個詞語嘅。呢個就係我哋人走咗之後啦，我哋生前啦，我哋芸幾十年啦，咁我哋相遇過好多唔同嘅人嘅總之就嗰種啦，親情、愛情、友情啦，你困到嘅人啦，咁你都會喺你生命當中咧相遇過啦。咁然後呢一啲人咧，因為你同佢有咗個基本之後咧，咁我哋就需要有一個過程俾到佢哋，就好似頭先阿 Arnold 所講咧，我哋要去接納我哋自己呢個哀傷。咁其實咧殯儀呢個流程咧係好好嘅一個過程咧，係俾我哋去經歷一個過程，然後令到佢可以快啲啦，去沉澱咗呢個哀傷嘅，唔係話消失，沉澱啫。喺佛教嚟講，有個詞語我覺得幾好嘅，佢叫做轉化。轉化，係啊，即係哀傷都係我哋屬於我哋身體嘅一部分，但係我哋就經歷過呢個過程之後咧，我就將佢轉化咗成為另外一樣嘢，但係佢唔係冇消失到嘅喎，佢只係另外一個形態咁樣存在。咁我哋香港嚟講咧，而家嘅殯儀嘅流程啦。不外乎係3種嘅啫。第一種咧，我哋叫做最簡單嘅醫院直出啦，或者我哋叫做院出啦，或者叫院祭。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喺公眾殮房或者醫院個殮房直接去火化場或者土葬呢個流程，2個 point 嘅啫。呢個我哋就叫做最短嘅啦，最簡單嘅啦，或者叫做從簡啦咁樣樣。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個流程就係我哋叫做過境嘅。咁過境不論係喺殯儀館啦，一啲嘅基督教嘅教會嘅
嘅一啲大型嘅教會啦，或者一啲教堂啦，我哋都會做嘅就係我哋朝頭早攞個遺體出嚟，中午去一個地方做2至3個鐘嘅儀式，下晝就出殯去土葬或火葬。第3個 way 咧，我哋就係好標準嘅啦，我哋一晚一早啦。但係我哋朝頭早攞個遺體出嚟啦，或者我前幾日攞個遺體出嚟啦，今日擺咗喺殯儀館嗰邊啦，然後就有一晚夜晚我哋就做儀式嘅，我哋叫守夜或者設靈啦。第二朝早我哋就做出殯去火葬或者土葬咁樣樣。咁不外乎香港嚟講，而家呢個3個流程嘅啫。咁另外就係香港有一個好特色嘅地方，就係咧香港咧喺國際上面咧，我諗全世界應該冇一個地方好似香港咁得意，就係原來香港咧我諗大家好多都唔知嘅，原來香港嘅喪葬儀式咧係喺國際上面有一個好叻嘅地方，就係我哋嘅宗教儀式係特別多嘅。嗱，你譬如你去一啲西方嘅國家，可能佢只係有基督教、天主教，或者你去到俄羅斯嗰邊佢有東正教，譬如你去中東嗰啲可能回教比較多啲。但我哋香港係乜教都有，因為歷史原因啦，亦都係我哋香港一個國際嘅城市啦。咁一直以來好多唔同嘅國籍嘅人都喺香港 stay， 咁喺香港走，咁所以香港係有唔同嘅宗教儀式係比較多啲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特色。咁其實無論咩，甚至乎近年啦，我哋有啲新興嘅咧，我哋叫做係冇宗教儀式啦，即係追思會啦，或者係一啲我哋甚至乎我同阿 Brian 一齊搞過嘅嗰啲叫做音樂殯儀，即係話我哋嗰個成個流程係好似音樂會咁樣樣，家屬嚟到啦，咁佢哋嚟悼念嘅同時，其實係有一個先人佢生前安排咗個節目俾佢哋咁樣樣嘅，咁然後佢哋參加完就走咗，咁都係俾一個好嘅方法佢哋去做一個釋懷。我哋做殯儀嘅人咧，其實都好多時候係講緊一樣嘢，咩叫做好嘅殯儀或者好嘅喪禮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喺在生嘅人啊，我面對咗我個至親離世啦，咁我在生可以透過呢個殯儀嘅過程，好好地同個先人講再見。嗱，反之亦然啦，個先人可以喺個喪禮嘅流程之後，完完整整咁離開呢個世界，畫上一個句號。咁呢個有相對嘅，咁就係一個好嘅喪禮。呢個喪禮咧，不論係我哋成日都講豐儉由人啦，即係你中意揀嘅又得，好豐盛嘅又得，因為唔同嘅人有唔同嘅需要嘅。唔知有幾多人有睇過《破地獄》呢套戲啦？係咪？而家嚟到呢個年代，好多人都覺得係一個儀式咯，喪禮度會見到嘅一 part 咯，咁樣樣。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呢啲咁樣嘅傳統嘅儀式咧，我都可以話係我哋古代嘅哀傷治療嚟嘅，因為佢其實每一 part 咧都係做緊一啲嘢，就令到嗰個喪家，即係佢喪親嘅人咧，經歷過呢個過程之後咧，佢可以喺情緒上面啦，或者喺哀傷上面咧，佢得到一個釋放。嗱，例如我有一個 case 係咁樣，我做嗰個 case 係因為佢個家人咧係啲好傳統嘅，我哋叫做圍村人。即係圍村人好傳統啊嘛，佢哋。咁佢哋咧有一 part 咧，我哋破地獄嘅嗰個流程有一 part 我哋叫做過橋嘅，即係攞個金橋嘅金銀嘅紙橋出嚟啦，然後攞住個祖先牌位，一個先人嘅牌位啦，咁然後佢哋就全個家人就排住隊，咁就抽住佢係咁過啦。咁其實咧途中咧佢哋要不斷咁嗌邊個過橋咁樣樣㗎啦，咁南無師傅就喺隔離一揞。咁個傳統嘅一個圍村嘅家庭咧，佢哋好着重呢一 part 嘅。佢哋咧就全村人咁滯，就算唔係佢嘅親人咧，都排埋落條拉個尾嗰度跟埋去話嗌過橋啦咁樣樣。咁佢哋嗌完呢個流程之後，你又會真係覺得佢哋舒暢咗喎，即係佢哋冇咁哀傷喎咁樣樣。咁呢個就係我覺得係因為我哋做殯儀就成日都要面對唔同嘅儀式嘅，嗱又有中式嘅佛教儀式，又有道教儀式，有天主教儀式。對於我哋嚟講咧，儀式係點樣係唔重要，重要就係在於嗰個生人佢喺呢個過程當中佢有個經歷，有嗰個沉澱，有嗰個領悟，佢做咗嘢。亦都可以用佛教嘅一個詞語啦，佢成日都講身語意。佢好多時候咧，我覺得一個人佢點去轉化自己咧，我哋要有身體上面行為去做啦，有我哋嘅意念去諗啦，我哋口都要講啦。咁其實儀式上就好好嘅一個框架，俾去慢慢去流走佢一啲哀傷嘅情緒咁樣樣咯。好多謝陳欣講咗一個非常詳盡啊，由呢個
最簡單嘅出殯儀式到而家講緊呢個儀式，其實佢最核心嘅意義係點樣？我自己我覺得其實作為一個有出席過殯儀嘅儀式嘅人嚟講，我覺得好老實講啦，我都好直接講嗰句就係、其實經歷住呢個過程嘅有感覺嘅人咧，都係生人嚟嘅。即係我哋其實喺教裏面，其實經歷嘅過程，我哋做過嘅儀式、講嘅説話，或者陳列出嚟嘅嗰啲擺設裏面寫啲乜嘢名，其實都係對於生人嚟講係一個呼應嚟嘅，係我哋去見到呢啲東西嚟嘅。雖然我哋真係希望先人係可以感受得到，但係其實真係 visualize 真係體驗嘅生人係比較多。其實會唔會有一啲咩環節呢？我係可以真係企硬寫清楚，我係要點樣嘅形式去做，去減少嗰種例如性別稱呼啊，我同我伴侶點稱呼啊，呢啲咁樣嘅細節嘅位，我哋有幾時係可以 mention 去俾殯儀從業員知道我哋要咁做呢？嗱，首先咧，我哋作為殯儀從業員啦，我哋接觸嘅對象咧就係佢一個幫佢處理喪事嘅人啦。係。咁但係好似頭先阿 Jansen 所講，就係喺香港同性戀呢個關係係唔係一個合法嘅關係？喺我哋嘅行內咧，好多時候就係邊個揸住先人嗰張身份證，佢俾錢。佢就可以過嚟搞喪禮㗎啦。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接觸嘅咧就係負責俾錢同拿住佢張身份證嘅嗰位家屬咁樣樣。係。咁佢接觸咗我哋之後，我哋基本上就對口就係對佢咯。咁至於嗰個喺喪禮過程當中，如果先人嘅同性伴侶啦，佢係點樣去稱呼啊，或者點樣？我相信呢個係佢哋家庭之間嘅一個問題。咁當然我哋會協調啦。譬如我試過嘅，有個同性戀嘅親友想揾我。即係佢同先人嘅關係，咁然後佢就係 X 嚟嘅咁樣樣，然後我問我嗰個花牌應該點寫啊？咁我咁你睇下佢哋屋企得唔得？得嘅話寫至愛，唔得嘅咪姨兄或者姨弟咯。係啦，咁就呢啲忌諱詞，我哋係會準備一堆嘅咁樣樣。係啊。最後啱啱講到殯儀啦。咁啊，殯儀館就一定係要牽涉下啦嚇。九龍殯儀館就相信都好多人會經過或者 at least 聽過㗎啦。作為即係一個路人甲咧，喺我未接觸 Brian 之前，我都係以為殯儀館係純粹一個場所，一個室內場所嚟嘅啫。即係身體放入去，我哋生嘅行入去，完成儀式咁出去咁樣，咁啊就係一個咁樣嘅室內場所。其實仲會做啲乜嘢咧？或者有啲乜嘢係協助得到去完成呢個殯與儀嘅過程嘅咧？可唔可以介紹下 Brian？其實殯儀館就唔係身後 only 嘅啫，即係如果用二次元分法咧，就有啲籠統啦。因為其實咧，現代嘅殯儀館咧，其實佢喺生前咧都有好多嘅工作嘅，包括咧同行嘅合作啦，我哋有好多生前規劃嘅服務啦，都會有提供嘅，包括頭先Jansen 講過嘅遺囑啊、持久授權書啊，同埋呢個預設醫療指示等等。咁亦都包括啲喪禮自主嘅規劃安排咧，其實我哋都有去幫一啲嘅朋友咧去處理嘅。咁所以話頭先講嘅問題，其實係某種程度咧喺生前已經可以處理咗啦，好似Jansen 咁講。包括頭先 Martina 提過嘅一啲喪禮嘅內容安排啊，其實都可以 pencil down 喺嗰個生前嘅契約入邊，然之後 attach 翻去相關嘅遺囑入邊咧，其實就確保咗頭先所講嘅一啲紛爭咧，就唔需要喺身後先去處理啦。因為最好嘅解決問題嘅方法咧，應該就係預防個問題出現。係。咁至於其他生前嘅服務咧，其實就包括一啲嘅院舍嘅離世啊，其實我哋都會處理啊。即係譬如有啲長者佢喺院舍，希望喺院舍佢臨終嘅，咁我哋都會協助啦。咁一啲嘅在家離世嘅 case 咧，其實我哋都會協助嘅。係。咁所以咧，即係喺生前部分，我哋都會有一啲咁嘅參與啦。咁喺身後啦，其實身後嚟講咧，咁包括一啲嘅文件上嘅處理啦、流程上嘅安排啦。其實一個喪親者佢喺喪親嘅第一刻，其實佢係非常之彷徨嘅，亦都唔知知道做咩嘅。咁我相信大家如果未有曾經經歷過嘅，我問個好簡單嘅問題就係：當有一個親友佢離世嘅時候，你第一時間會做啲咩呢？咁我相信咧，大部分嘅朋友咧都未必答得到嘅。咁我哋就會喺呢一個部分開始切入啦，協助呢個朋友，佢唔需要處理呢啲咁繁複嘅政府嘅文件啦，又或者流程嘅安排啦，佢可以安心去照顧翻佢身邊需要照顧嘅人。
咁就係其中我哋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啦。第二咧就係即係一啲遺體嘅接送同埋遺體儀容嘅處理啦。係。咁如果對應翻即係 LGBTQ 嘅群體咧，咁其實我哋還原翻佢原本想要嘅，做翻自己呢個目標咧，其實好重要嘅。咁所以喺遺體嗰個接送同埋佢嘅處理上咧，我哋都希望盡量配合翻呢件事咯。咁所以當中好多時牽涉到一啲嘅溝通啦，同埋平衡嘅，即係好似頭先阿 Martina 講定係阿陳欣講啦。咁如果中間有啲 conflict， 譬如家屬同個 partners 佢有 conflict 嘅時候，咁我哋其實都扮演一個角色去協調雙方咯，盡量令到佢哋有一個中間方案，大家都可以接受咯。第三咧就即係最 key 我哋最傳統嘅嘢啦，就係個儀式本身嘅安排同埋嗰個靈堂嘅佈置啊等等嘅嘢咧，都係我哋嘅服務嘅主體咯。咁因為呢個都好緊要嘅，就係因為其實陳欣頭先都講過啦，其實儀式本身嘅重要性咧，即係我做完呢啲儀式，家屬喺參與之後，佢能夠得到一個喪親嘅舒緩啊，同埋呢個療愈咯，先係最緊要咯。咁所以其實呢三方面咧，其實就係主要我哋殯儀館現代嘅一啲嘅服務範疇咯。聽完之後先發現，我哋想象嘅部分係太狹隘喺後面，其實前面仲有好多先前嘅部分係可以做呢個規劃。呢個亦都係正正呼應住點解今次呢個 checklist 就係要呼應要帶咗4位嘅 speaker 喺一齊講呢條題目，就係因為其實你嘅 planning 係因為喺你生前要開始去 plan， 你要想像其實會牽涉唔同嘅機構啦、唔同嘅人啦、服務供應者啦，以及係你要有啲乜嘢嘅特定嘅指示啦，你心目中最在意嘅部分係啲乜嘢，其實都係可以15、10咁樣去寫出嚟啦。其實最終極嘅部分就係、如果我哋可以尊重翻嗰位先人啊、嗰位亡者去用佢想要嘅嗰個打扮佢要嘅嗰個裝飾去完成咗一件事，對於先人係一個尊敬，最一個尊重啦。對於在生嘅人喺身邊嘅親友們，或者佢嘅即係個組織或者係社群嘅朋友們，都係一個舒緩或者陪伴過渡哀傷嘅一個好重要嘅關卡嚟嘅。咁呢個可以作為一個小小嘅總結，就係講到呢度，從生到死，由死呢件事去衍生一啲我哋可以先行做嘅部分。我哋啱啱就要開始我哋呢個第一次嘅 Q&A 啦。咁咧，而其實我哋已經收到一啲好詳盡嘅問題。當 LGBT 嘅伴侶離世，但係因為未出櫃或者係未獲家人嘅承認，有陣時連喪親嘅身份都俾人否定，即係佢都唔係你邊個，即係你咁傷心做乜嘢啫？呢一種被剝奪悲傷權嘅感覺，可以點樣處理？點樣面對咧？我會咁樣講啦，即係好明白嘅。其實真係我諗呢個都係佢嘅狀況或者選擇，就係我唔將呢樣嘢去話俾身邊嘅人知，但我真係悲傷噶嘛。咁所以我諗呢個更加就係頭先我都會強調一樣嘢，就係因為你未必能夠將你嘅悲傷講得到。咁而我嘅建議就係頭先所講，你真係嘅認真地去諗下你嘅生命入邊有啲乜嘢嘅嘢，你係覺得我好想去試下去做。嗱，通常我會問一條問題，我都會同我嘅案主問：喺你嘅人生入邊有冇一啲嘢係你細細個嘅時候，可能喺你讀書嘅年代，你已經好想做、好想參與，又或者近年你都好想做，但係一直都好忙，即係永遠都好忙㗎。我哋返工啦、工作啦、生活啦，好忙，令到我冇咁嘅時間去做，一路都係擺低，遲啲先啦，遲啲先啦。咁我嘅建議就係你不妨將你呢一樣嘢再揾翻佢出嚟，同自己講，去實踐佢咯。如果真係仲爭少少動力嘅，話俾你身邊嘅朋友知，請你嘅朋友陪你去做呢樣嘢佢咯。咁呢個就係我會建議，就係當你喺冇辦法將你嘅真實嘅感覺講出嚟嘅時候，咁如果你嘅朋友都係真係好關心你嘅，咁佢要做嘅，佢唔需要問發生緊咩事，佢陪你去完成佢。其實呢個就已經係可以幫緊你去慢慢適應緊個哀傷。呢個亦都係頭先我會補充一樣，就係頭先 Martina 個問題都會問，究竟我哋作為身邊嘅人，我哋可以做啲咩？其實除咗自己要去加大呢個分母，另一樣就係，如果我作為一個朋友，我做嘅就係幫佢加大呢個分母。即係總之簡單嚟講，就係我有啲咩都預埋佢咯。即係我去睇演唱會，我又問佢你想唔想去啊？不如我買埋你飛啦。你想唔想去睇展覽啊？不如我又買埋你張飛啊。所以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個方法，就係你去邀請佢。其實你就係幫緊去擴大緊個分母。謝謝 Arnold。呢個
提示都唔錯啊！即係其實我哋身邊有好多唔同嘅展覽，有好多唔同新嘅即係事物同埋議題係可以等到我哋繼續開發去睇嘅嚇。如果我根本一開始咧就冇同屋企人出櫃嘅，咁啊我過身之後咧，伴侶就出現就浮面啦，就同我屋企人講，伴侶表示就係其實我已經收到咧亡者嘅告別式嘅遺願，佢想點樣搞佢嘅告別式，點樣搞佢嘅喪禮。喺你嘅工作經驗裏面，你有冇即係有冇啲咩 keyword 係可以避免有 conflict 嘅咧？ conflict 喺呢個層面一定會有㗎啦。係啦，即係因為我諗我哋幫人做生前規劃啦，我哋好想鼓勵一樣嘢，就係通常個 conflict 爭執邊度嚟咧？就係因為我哋個人就走咗啦，但係咧我哋想法咧，其實身邊嘅人唔知道。然後咧，阿 A 就講一樣嘢，阿 B 就講一樣嘢。我哋最理想嘅做法，除咗有啲遺囑醫之外咧，就係都同身邊嘅人講究竟我哋係想點樣做。咁所以你啱啱個例子咧，咁 conflict 一定會有㗎啦。咁我哋可以點樣可以即係保障得到咧？就一來清楚咁樣即係寫低個意願係點樣。雖然生前可能身邊嘅人知唔到啦，或者好難開口啦，因為關係唔好啊嘛。但係呢，我哋可以做嘅，咪即係盡量寫清楚咯。咁人哋見到，起碼都知道呢個係你嘅意願。然後下一步嘅就我諗都會係即係要揾翻啲有相關經驗嘅服務提供者啦。然後佢可以幫手做到，譬如可能係做身後事嘅人同埋身邊嘅屋企人嘅一個橋梁，可以幫手做一個溝通。咁我諗呢個係一個好嘅解決方法咯。不過最好一定係生前講清楚會最好嘅。生前可以講到咁多嘢嘅，我相信有好多矛盾可以解決，就唔會出現咗一啲被拒諸門外嘅一啲遺憾。如果伴侶係 HIV+，有冇一啲殯儀館係真係 LGBTQ+ 友善咧？或者係點樣去處理呢啲可能會有即係醫學上有帶病毒嘅情況咧？嗱，首先咧，我諗喺在座嘉賓，我除咗一個殯儀從業員之外咧，我都係一個遺體嘅化妝師，亦都係一個入殮師，所以我掂過嘅遺體係好多個嘅。我哋首先要睇一睇啦，即係 HIV 呢個感染者嘅層面咧，其實喺衛生署同埋喺呢個醫管局都有指示嘅，因為香港咧所有嘅遺體喺殮房出嚟嘅時候咧，佢有3個 label 嘅，紅黃藍咁樣嘅。紅色咧就係一啲炭疽瘋狗嗰啲好勁，即係好嚴重傳染病嗰類，即係有危險性㗎啦。基本上我都未做過嘅，可能嗰啲好多時候政府自己攞咗去搞咗佢，就唔會留得出嚟俾我哋做。咁好多時候咧，最多就係類似好似咁 HIV 咧就好似我哋當年 Covid 咁樣。佢嘅 Covid 係黃牌嘅，即係話佢係帶有傳染性疾病嘅遺體咁樣。咁但係咧奈何咧香港衛生署同埋醫管局嘅指示咧都係唔合一嘅。衛生署咧佢就話你黃牌嘅話咧，佢可以做化妝，可以做着衫，但係建議嘅工人要穿戴防護裝備，但醫管局咧就唔建議嘅。咁所以咧呢件事就係因為佢哋本身香港係冇一個即係標準去對待呢件事啦，咁所以去到就變咗係我哋行內去做一個選擇啦咁樣。咁我哋行內咧亦都因為去接觸嗰個先人遺體嘅人咧，係我哋叫做土公呢個群體嘅職種啊。咁對於友唔友善咧，其實唔係用殯儀館去區分，係土公去區分咯咁樣。咁我自己咧我就 OK 嘅，因為我都做過添嘅，直情係咁就其實做好防護嘅裝備啦，然後就幫佢去正常地穿衣化妝啦，就都係好似正常咁做咯。所以其實係要揾一個相熟嘅殯儀啦，或者事前可以揾翻佢啦，佢亦都可能有啲可以推介翻咁樣。仲有啲問題都想即係掟出嚟，俾各位可以幫手回答下啦。我諗有啲可以回答咗嘅，但係我都照直接講埋出嚟就係，我全家人都係天主教徒嚟嘅。咁如果我屋企人堅持用天主教嘅儀式，但我其實生前咧就無神論者嚟嘅。有冇啲咩殯儀館可以？有冇殯儀館可唔可？殯儀館可唔可以做中立或者完全個人化嘅儀式呢？係可以嘅。咁其實都呢啲 case 都唔
少嘅，都有好多即係關於儀式上嘅 conflict 嘅。咁第一樣嘢就係如果有生前契約就解決咗啦。咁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做可能混合式啦。即係譬如話，可能一個時間段就係做佛教儀式，一個時間段咧就做天主教儀式。咁佢都係容納兩班唔同嘅屋企人嘅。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個轉場嘅時間咯，即係可能去到某個時間節點 ，let's say 係7點鐘我就要完啦，夜晚我就要換翻個陳，即係個 decoration 咧就貨翻下一個儀式嘅進行咯。咁用呢啲方法去盡量平衡翻件事咯。咁都會有嘅，其實呢啲。哦，真係好似舞台咁樣要轉場轉 setting。係啊，我哋其實行內都幾多呢類，我哋叫兩尾嘅呢啲係。哦，兩尾。兩尾，即係有可能佢哋真係嘈唔掂啦，成個屋企人呢個係可能信教嘅，呢個就可能中意打齋嘅，咁即係嘈唔掂，咁兩邊咪兩樣都做咯。咁因為佢租咗殯儀館，其實佢下晝成個流程係3點鐘去到夜晚都得噶嘛。咁其實佢啲儀式都唔會去到咁耐嘅，咁所以就做兩種都有咁樣樣。我試過有一次去到個火葬場，個先人個女就係伊斯蘭教徒，跟住個仔就係中意打齋嘅，咁跟住咧一路打齋，跟住阿女咧就喺度念佢哋嗰啲回教啲經咁樣樣，即係撳掣嗰陣時候，一齊咁做咯。咁阿南我師傅喺度叮咁樣，冇問題冇衝突，佢只要佢哋屋企人接受到就得㗎啦。收到，好。last but not least 啦，都係一個最後嘅總結啦。我相信都有一啲人好想問一個問題嘅，我未出櫃俾屋企人知。如果我走咗之後，屋企人堅持要用傳統儀式啦，佢話傳統儀式啊，同埋異性戀嘅方式幫我搞告別式，即係可能佢出世被判定嘅性別係女嘅，咁但係佢認為自己係男仔嘅打扮，佢係自認為自己係男仔，或者係一個性別酷兒、性別非議員咁樣啦。我而家呢一刻可唔可以就執行呢個 checklist 開始預定指定我嘅彩虹色嘅葬禮咧？可以啊，即係譬如我哋呢家都好想大家，除咗我哋做遺囑啊嗰啲，都可以諗定就係嗰個身後事想點樣做。即係譬如特別啱啱嗰個情況啦，即係可能係non-binary朋友或者係 transgender 嘅朋友啊，究竟點樣確保我哋走嘅時候，我哋被打扮嘅時候係按照翻自己性別認同咧？我哋覺得就係應該係絕對冇問題可以做得到嘅，即係只要 as long as 即係生前身邊嘅人知道，或者可能幫手搞身後事嗰位知道，係啦，即係一早同佢講定啊，我想着咩衫啊，我想化咩妝啊，甚至好似啱啱好似 Brian 所講嗰個裏邊個儀式嘅內容係啲咩嘢，其實呢啲都一早可以講定，一早都可以同殯儀從業員講定，然後我哋過身之後咧就可以按照住呢個意思，幫手咁樣 execute 出嚟咯。從住呢個回答去總結我哋今次呢一場嘅分享會啦，喺度再次感謝 Arnold 啦、陳欣啦、Jansen 同埋 Brian 嘅，多謝各位。咁希望大家可以 draft 定大家嘅 checklist 啦。